緣分嚟，你唔接或者你唔推進都係得個急咯。你呢個諗法我而家又有啲新嘅體會喎，即係我觀察其他人咧，而家個個都太怕受傷或者太怕付出冇回報咯，咁所以如果有人願意做努力嗰個嘅話，話唔定係會令到啲緣分更加穩固咯。如果個個都怕付出啊，怕做第一步嗰個，咁咪個個都拉唔近咯。所以我覺得其實點都要有人做呢一個主動嘅角色，或者付出多啲嘅角色嘅。同埋真係好死唔死，有啲人就真係可能創傷又好，或者因為啲咩原因都好，或者佢真係需要觀察多啲，去需要安全感都好，佢要觀察你呢一個人係真係有誠意嘅咯。咁佢話唔定佢又 OK 喎，即係佢又未必唔想付出，佢只不過要觀察你呢個人值唔值得佢付出，佢先至夠膽付出，因為太怕受傷。咁所以我又冇話覺得所有嘢靠緣分就 OK 咯，因為我覺得緣分嚟，你唔接或者你唔推進都係得個急咯。只不過就係下一步係好啦，你有勇氣你去做行出第一步嗰個，咁然後對方係真係對你冇興趣啊，定係佢純粹粒要多少少時間觀察，呢個就考驗自己嘅耐性，就係睇下你願意做到幾多步咯。唔需要問有冇結果，或者問我做呢步會一唔一定成功，係要話俾自己知我個止蝕位喺邊度，我去到邊個位我真係覺得委屈同接受唔到就停咯。但係你問我，如果下一次我見到遇到下一個中意嘅人，我都會主動咯，因為對方可能真係唔知我有意思噶嘛，我唔做嗰個角色，佢可能真係唔知，佢可能尤其是我呢啲有啲人成日都以為你好似好多對象咁樣嗰啲咧，可能佢以為你冇意思，佢就唔敢行噶嘛。所以我覺得有機會我都會照行呢一步咯，但係前提係對方會唔會因為我前進而一齊前進咯，而唔係我前進你就縮，我後退你又拉住我，咁點啫咁樣？即係我覺得純粹係一個要 set 翻個止蝕位就 OK 咯。但係單靠緣分其實件事好難成，係緣分加你自己願意去接住呢一個緣分先得咯。